嘅梁曉茹。Hello， 我係梁曉茹媽咪。今日講個故事就叫做新朋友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，太陽白白出嚟啦，藍天白雲。心心決定去公園玩啊！心心嚟到公園，周圍行，佢行到一個水池邊，仲識得咗3位新朋友，佢哋係魚魚、龜龜同蝌蚪。佢哋玩得好開心啊！突然之間，心心唔小心跌咗落水池裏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點解會跌落水度嘅？因為佢太想同魚魚同蝌蚪一齊玩啊，所以咧佢一唔小心就跌咗落水裏邊啊！咁點算啊？點算好啊？蝌蚪同魚魚咧就即刻游去心心身邊，佢哋嘗試去用佢哋嘅身體托起心心，但係由於佢哋唔夠力啊，失敗啦。呢個時候，龜龜喺岸上邊發現咗啲乜嘢啊？係水泡啊！哦，原來係水泡。龜龜喺岸邊發現咗一個水泡，佢哋有新辦法嚟救心心啦。龜龜揾咗條繩綁咗喺水泡度，然後將個水泡拋落水池度。魚魚同埋蝌蚪就將個水泡套咗喺心心身上。佢哋諗咗一個辦法，就係用佢哋嘅嘴咧拉住條繩，一齊用力拉心心上岸。心心話：好驚啊，好驚啊！龜龜話：唔使驚，我哋幫緊你啊！我哋用力加油，1、2、3。於是乎呢，佢哋3個一齊好用力咁拉啦。但係呢，佢哋唔夠力啊，拉極都拉唔到心心上嚟啊！附近嘅兔仔呢，發現水池邊好熱鬧，於是佢行過嚟睇下發生咩事先。兔仔呢就好奇咁問：你哋發生咗咩事啊？龜龜話：我哋嘅好朋友心心跌咗落水池度，我哋救唔到佢啊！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哋啊？兔仔話：好啊好啊，等我嚟幫下你哋啊！蝌蚪、魚魚、龜龜同埋兔仔一齊用力拉心心上嚟，但係都係唔得喎。住喺附近嘅獅子呢，發現水池好熱鬧，於是佢又嚟湊下熱鬧咁喎。獅子嚟到水池邊就問兔仔：發生咗啲咩事啊？兔仔就話：我哋嘅朋友跌咗落水池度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手一齊拉佢上嚟啊？獅子話：梗係冇問題啦，等我嚟幫手，一齊拉佢上嚟。蝌蚪、魚魚、龜龜、兔仔同埋獅子呢，齊心合力嚟救心心啦喎！1、2、1、2，加油！1、2、1、2，耶！終於將心心拉上岸啦，好開心啊！大家都鬆咗一口氣。兔仔問心心：你有冇事啊？心心話：冇事啊，好彩有你哋幫手啊！多謝你哋，多謝你哋。經過呢件事之後呢，心心同蝌蚪、魚魚、龜龜、獅子同兔仔做咗好朋友啊！佢哋好開心咁約定，當天氣好嘅時候就嚟公園玩啊！邊個係你嘅好朋友啊？平時呢，你會同你嘅好朋友都做啲咩㗎？當你嘅朋友呢遇到困難嘅時候，你會點樣去幫助佢呢？睇完呢個故事，我哋發現呢，心心嘅朋友都好有愛心，好主動，好熱情咁去幫助佢。
小朋友啊，你哋鍾唔鍾意今日講嘅故事啊？就好似心心咁啦，佢今日識咗好多新朋友啊！你哋有冇朋友㗎？